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玩爆旋陀螺 X。呢隻係 CX 嘅陀螺，佢呢度好特別嘅，係唔同過普通嗰啲陀螺。普通呢啲就得3層拆嘅啫。另外呢個呢，就可以將呢度撻開，掹佢出嚟，就開到喺呢度都就可以開到3層噶啦。然後點樣配返入去呢？首先將呢層擺返入去，再拼開頭呢一層面呢個公仔呢層，再扭佢其中一邊，然後扭一扭呢層，確保佢實唔實，然後就可以好似之前 BX 陀螺咁樣砌返佢入去。呢隻都係，呢隻陀螺呢，就特別少少，呢個面呢，唔同平時嗰啲嘅，同頭先嗰隻呢隻陀螺一樣，都係砌法一樣嘅啫。我而家嚟戰鬥幾次俾你哋睇下。係，如果你呢兩隻呢，想揀一隻嚟買呢，我建議你係買呢隻嘅，呢隻係強過呢隻，我覺得。首先呢兩隻對戰，係，確實係呢隻陀螺渣少少嘅。然後呢兩隻對戰，呢隻陀螺確實係強少少嘅，但係呢隻陀螺都係比巫師幻象渣少少，持久力冇咁強。雖然兩隻都係持久型陀螺。係啦，都係巫師幻象強少少嘅。然後如果呢兩隻陀螺一鬥嘅話呢，呢隻陀螺嘅勝利係應該會高啲嘅。冇錯。
然後呢，今次就俾你哋睇下，等下，呢兩隻陀螺同埋呢隻陀螺鬥嘅結果會係邊隻贏啦？第一隻輸嘅，第二隻輸嘅陀螺。雖然係呢隻陀螺出先，但係呢隻陀螺都係勝利嘅。咁證明咗呢隻陀螺仍然係最強嘅。好啦，依家就講手掣方面啦。手掣呢，呢個係嗰啲助力發射器，可以裝落去嘅，可以自己砌嘅。我因為買咗呢隻陀螺，佢就會送埋呢個發射器，入邊會有個咁樣嘅配件，就係俾你哋裝落呢啲度嘅。然後呢，呢啲都可以砌嘅，其實差唔多所有嘢都砌得，除咗入邊個心，有大部分嘢都係一樣噶啦。其實，然後呢，呢個都可以轉噶噃。似咁樣啦，可以咁樣砌嘅。其實呢兩個呢係一模一樣，除咗顏色，超似啊！嗱，我教你哋點樣砌啦。開頭，如果你乜嘢都冇砌嘅話呢，佢係咁樣嘅，冇得拆噶啦。其餘呢啲。得呢度可以褪嘅啫。開頭你睇咗呢度先 Bandai X， 佢度寫住嘅，砌落去，咁就完成咗其中一個步驟噶啦。之後呢，側邊呢兩度呢，你就可以自己任意揀少少啦。例如我要揀呢兩個，或者呢兩個就可以自己任意砌落去，咁樣就砌好一個發射器㗎啦。發射器嗰啲助力器，然後教你哋點樣除啦。除就係撳呢兩粒的，撳實。又掹佢出嚟，咁又搞掂一邊，呢邊都係。然後呢啲呢，就要將隻手指篤入去呢個窿度，又勾佢出嚟，再喺呢度掹返佢出嚟。另外一邊都係咁做，就可以除返啲嘢出嚟㗎啦。然後我依家教你哋點樣套呢啲助力器落去個發射器度。首先呢，呢度頭先我哋都發現咗㗎啦，有個 lock on 嘅，你將佢撻一撻呢個掣，撻向下，將佢呢度拼入去，掹上去，放手，咁就實㗎啦。或者你唔想咁嘥功夫撳掣呢，你就可以直接對正佢嗰個位，
擺落去就搞掂㗎啦，嘎一聲之後。但係呢，呢一個呢係拼唔到嘅，因為佢原先就係咁樣。然後呢個呢，都係同頭先個方法一樣，將佢拼落去，咁樣就搞掂㗎啦。但係呢，有唔同嘅呢兩個發射器，就係呢，呢個發射器可以咁樣打直，咁樣就拉到㗎啦。但係嗰個呢，就唔可以咁樣插㗎啦，因為有條線喺呢度。好啦，今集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